條出嚟宣佈咧，就係今年中年好聲音3總決賽登峰之戰咧，將會喺5月11號舉行，而地點咧，我哋將會移師到啟德體藝館。首先，我哋以大力嘅掌聲歡迎我哋第一位嘅師姐人馬，我哋有龍平。好啊，我婷婷聽下句先啦。其實話咁快咧，即係你自己比賽到而家都已經係2年啦啲時間。有冇啲説話想同翻一班即係今屆嘅參賽者講先？自己係有同中山女士11次比賽，好可能上次感受翻嘅比賽嗰陣時嘅狀態。所以好似你哋嘅評判就好大學嘅，我仲想問下你有冇啲簡單嘅方法添？都有嘅嘛，自己都有。其實講完我有時講聲翻學都兩堂，當然冇事。係唔係話你唱得好，所以開心下？係乜嗱？應該都係要俾多啲掌聲啊！因為咧，即係由比賽到而家一路見到你嘅蛻變啦。我相信未來嘅日子咧，都變到中年好聲音3嘅班參賽者都越嚟越強勁，越嚟越有唔同嘅發揮喺音樂會上。
禮物送翻俾你哋兩位嘅。好，到翻我哋咧咁多位嘅隊長咧，好啦，就將禮物就交俾我哋兩位嘅參賽者啦，係啦，交俾我哋班發一齊影翻張相。咁我哋會咧係送俾大家呢一啲紀念品啦，同埋由香港和諧公司送出嘅禮物包嘅。恭喜晒兩位！好，一齊咧望我哋正中間我哋嘅大會攝影啊！即係賽事嚟到呢一個 moment 啊嘛，即係不如即係大家講下，即係其實比賽過程都有好多唔同嘅部分啦，每一 round 啦，自己最滿意係邊一部分先？而家 show 翻電視播出之前點樣見到嘅係啦，要變翻翻嚟啊嘛，係啦，14強之前係啦，最中意啦。當然係啱啱復完嗰個獨家市場啦。係咪啊？最中意跳舞，所以咧依家跳舞係最開心㗎嘛。係啊，跳舞好開心㗎。係啦，粵語嘅簡單講講啊嘛。我諗啊，慢歌啦，我記得有一首歌咧係叫愛嘅，係啦，國語歌嚟嘅。嗰首我自己唱到咧，其實即係我發生講真係眼淚，我唔知感覺到觀眾而家感覺到我相信有好多觀眾朋友睇完咧都有俾你感動。好啦，我又簡單講兩句啊。係，我覺得我好開心喺呢個比賽入面，自己越嚟越有信心同埋勇氣去挑戰唔同嘅歌曲，繼續努力。子瑩咧？咁我自己就首歌嘅就係你同埋呢個心有獨鍾啊！我相信都好多網民係有聽嘅，我自己都好中意咯。我希望可以流傳得再遠啲。相信一定可以嘅。多謝。作品已經即係 keep 到呢個8萬添啊，都恭喜你啊！多謝。好，另外一單就係邊咧？而家暫時咧，我自己最滿意嘅就係開到荼蘼啦，因為嗰首歌咧歌曲都比較特別啦，亦都係我自己偶像嘅歌啦。咁一路比賽落嚟咧，都累積咗啲經驗啦。咁喺最即係呢一 round 咧，我係覺得係最有信心嘅。好，加油啊！好，最後都係問下月月，好多月月啦，我哋今日知道係啦。咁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我啲歌先隊啦，因為喺呢個挑戰入邊咧，我識到好多嘅朋友啦，劉洋啊、Brad 啊，佢哋全部都幫我好多。仲有一個咧就係飄人各位嚟看你，識咗佢哋之後教咗好多技巧啦，咁可以令自己唱歌有進步咧，呢個係我好開心嘅。咁希望咧，即係大家喺呢個路上面繼續發光發亮。唔該晒咁多位隊長，可以休息翻陣啦。Thank you。首先第一位出場嘅我哋有支持丁丁。Wow。How are you? Hey, hello, what's up, bro? How are you? I'm good. How about you? Yeah, I just got a little message if I could just possibly just read this out. I'm not feeling like I'm 100% today. I just want to just to read this out, especially to my fans if it's possible. OK。咁我意思我嘅一病咗，唱得唔好，對唔住，多謝我啲 fans。我諗 James 咧已經係即係喺呢個比賽路途上面咧，即係學咗好多廣東話。Did you learn a lot Cantonese during the second competition? Yeah, between songs and the language, yeah. Okay. Do you know 我愛你？You know 我愛你咧就係即係 I love you. Oh, I love it. Can you say it to your fans? Fans, 我愛你！哇！既然大家咁中意支持丁丁，即係唱廣東歌講廣東話，我相信接住落嚟咧呢個 moment 啊，支持丁丁一定會唱翻隻好好嘅廣東歌俾大家嘅。好 ，Did you what kind of song you want to sing today? Today I'm going to try and sing some 張學友。張學友 your favorite? Yeah, this is one of my favorite songs. This is愛是永恆。愛是永恆，將我大家嚟支持丁丁。好，俾大啲掌聲，我哋有黃博。好啊，好啊，今日帶首咩歌俾大家？今日從一首我的愛送俾大家。哇！好，大家可以細心一齊，將個時間交俾黃博，我的愛。我哋唔要停啦，啲好嘅音樂，好嘅歌聲，我哋有張雨晨。Hello，雨晨你好。你好。好開心啊！每一次見到雨晨咧都好開心嘅，好平安嘅感覺，送俾大家。不過今次呢一首歌就有少少特別嘅，介紹下先好嘛？呢首歌咧，佢自己本身即係佢即係我將佢調整得咧比較入翻個心度，但係比較安靜啲。係，所以大家一陣間可以細心咁聆聽張雨晨唱以下落嚟嘅呢一首作品，叫做一生可靠。送俾大家一生可靠。跟住落嚟咧，我哋又請另外一位嘅
學了沒有啊？廣東話。我知道你日日喺咁練習呢個中年好聲音呢幾個字，係咪而家現在可以跟我們觀眾說說吧？中年好聲音，這是國語，反正是我們廣東話。好，俾掌聲過嚟，等一下，掌聲過來，中年好聲音3。好，我哋差一點點，交你嘛。好，但我用留洋腔口講嘅，中年好聲音3。我係得唔到掌聲㗎，我要知道。好，我留洋啦，好，中年好聲音，好嘢！你話俾多啲掌聲留洋好唔好啊？其實我真係一句廣東話都唔識㗎，係啊，所以好厲害。但是現在呢，到底唱歌了。今天帶給大家什麼歌？一首張學友老師的歌，是什麼？呀，辛苦，傷心的有聽過傷心的理由？我說的對不對？差不多了，差不多了。收貨。好，俾啲掌聲。第三個傷心的理由送給大家。接住落嚟啦，我哋有另外一位嘅參賽者嚟到舞台上面啦，俾多啲掌聲，我哋有李金海。金海你好，係啦，咁啊真唔好以為我咧會問下金海啊，即係今次呢個舞台上面即係參加中年聲學到幾多廣東話？你識聽廣東話嘅咁？係啊，其實我都識聽好多嚟㗎。係啊，你根本正常講廣東話嘅同我。係啊，同你講廣東話。係，但我今日就想係點樣？如果講得唔啱，係罵你咯。罵我啊嘛！呢個說錯了對唔對？你唔好罵我啊！但係我希望你唱多啲歌俾我哋聽好唔好？好，咁啊個個喺比賽裏面都唱過好多廣東嘅作品啦。不如咁啊，嚟到邊呢度，不如我哋又轉一轉，我哋想聽國語歌好唔好？好啊！將個時間交俾你，我介紹一下你首歌好唔好？大家好，我是金海南，然後今天給大家唱一首叫《當愛已成往事》的歌。然後這首歌是李宗盛創作的，然後他跟倪妮合唱過。最重要的是借今天這個機會，然後呢向哥哥表達思念，因為哥哥也唱這首歌，哥哥我們好，當愛已成往事。送俾大家有金海嘅《當愛已成往事》。謝謝你。好啦，接住落嚟啦，玩咁快，真係啊，即係好多歌都唔多時間去到最後嘅一位參賽者咧，即係嚟到舞台上面唱歌。呢個時候，我哋要大力啲嘅掌聲歡迎陳子玲。你好啊！頭先你傾過嗰時咧，你咪講過話，即係有人你自己特別中意嘅，會唔會因為揀選嘅呢首作品？你都好開心，因為面對住阿東東，唱呢個歌咧，開心之餘又有啲緊張。係，所以今日我都見到好多我好愛嘅人啦，我啲 fans 啦。我覺得唔開心嘅，因為我好想佢哋知道咧，其實呢個世界咧，可能有人咧都係咁情有獨鍾嘅話對你，可能你而家未揾到，但係有一日會遇到嘅，有人會好愛你嘅。有你呢個忠告咧，就大家一定會收到㗎啦。同埋我成日覺得聽歌可以抒發到情緒啊，所以就算傷心嘅歌曲又好，好 sweet 嘅作品都好，大家聽完之後咧都會可以梳理一下自己嘅一啲內心嘅世界，一啲情緒嘅。好，將個舞台交俾陳子玲。我哋邀請我哋14強當中嘅8位男唱將，做乜嚟到舞台上面啦？一陣間咧都會玩遊戲啦，佢哋又試下教大家跳舞啦，唔知大家有跳成點啊？一陣間咧等啊，黃鄭啊佢哋揀選 dance 上嚟一齊玩遊戲啦！
就去啦，好啊，有請。所以上嚟啦，好麻煩我哋工作人員幫幫手啊！好，咁啊諗住啊，雨神同埋黃仔你哋點樣教兩位 fans 跳舞咧？等陣啊，先啊，我哋等。好懷疑咧，其實我懷疑佢哋都識地跳嘅應該，你識唔識跳啊本身？咁不如你示範一次得唔得啊？嗱，你教翻佢哋跳，你教翻黃仔跳。好，當然可以啦。好，咁你啦，黃仔同埋雨神你哋。好嗱，你哋企中間啲，你哋企中間啦，我哋企前面啲好唔好？係，你哋企中間啲先。有冇聽過呢首歌先？聽我發人嘛？碌咗幾次啊？有冇100次？有啊有啊，開始啊！咁翻去我哋再繼續碌喎，碌多幾百次好嘛？好，佢等你教佢跳舞啊！好，都 power 啊！佢哋而家啊，都 power 啊！好，咁我哋就嚟跳副歌嘅即係第二 part 啦。因為啱啱女仔佢哋女子組跳咗前半段啊嘛。係，好似難啲喎呢一 part 係咪？呢一 part 比較難啲嘅，所以我哋 slow motion 啦，好唔好啊？好，我哋3、2、1開始啦喎！3、2、1 and 右手抹汗，左手抹汗，慢聲，係啦，所以就右手抹汗，左手抹汗，係啦，左手抹汗，跟住就落嚟全力有你，拍掌，拍手，係拍掌，係啦，拍掌成中，係成中，係啦，成中嘅時候拳頭出去頭，係啦，再打佢個肚，成中要專注2支，然之後翻嚟，有人講嘢啊，你要聽我高唱，跟住你又唔想聽啦，推一句，我必跟住就放低，強，係好強壯，係啦，係啦。喂，如果大家覺得即係我哋嘅14強選手跳得幾好嘅，俾掌聲。如果覺得我哋其實未跳嘅，不如我哋而家一齊跳好唔好啊？好，我哋嚟再試下啦，我哋去試下你有冇信心先兩位？跟住我哋其他嘅男子組選手咧，就一齊幫忙睇住下佢哋啦，係嘛？哇！阿 Ivan 哥話教大家係咪㗎？我見你一副武裝大晒手，你都有威㗎嘛？都好想展示下你啲武功啊！任永健都係啦。係啊，佢今日其實佢有啲武器掟住，佢唔攞出嚟俾人睇嘅啫，佢。大力啲。係啊，佢話佢今日要嚟挑戰下錯位啊。OK，緊要嘅，我哋啲目光咧係一致嘅，望晒你哋咁多個㗎啦。好，準備手水咯喎！我哋試下好唔好啊？呢度係咪可以？做成自己舞，係啦，你示範俾佢睇啦，係啦，係我哋 ready 啦，呢個。但係咁，我同埋阿劉洋，你哋使唔使結合㗎？你哋有個特別嘅二人係啊，知喎。金凱劉洋搖過來的金凱一起幫忙他。那個金凱在中間，對，金凱在中間，在中間，然後劉洋在後面。劉洋當他的手。對了，好。唔係，我要俾掌俾大家注視我哋嘅兩位參賽者之外，仲要注視下呢兩位嘅，因為真係好難跳嘅呢隻舞。好，預備。我哋俾阿金海示範一次。係啊，劉洋，咁不如有帶個金凱示範。好，嗱，咁我哋示範其他參賽者一齊唱呢首歌嗰個部分好唔好？好，預備，1、2、3。這晚上有你拍掌，成中要專注聽我高唱，我必自強。哇！我想問下呢兩位參賽者，你想挑戰即係劉洋呢一個二人組合嘅舞姿，定係一個原裝正版嘅舞姿先？原裝正版係佢知道難跳㗎啦。好啦，到你哋跳咯喎，睇過幾次㗎咯喎，應該 OK 㗎啦嘛。佢係要叫你行高少少嘅，俾少少嘅啦。可以，再慢啲。OK，好。好，預備咯喎。好，1、2、3，一齊跳。這晚上有你拍掌，成中要專注聽我高唱，我必自強。哇！勁啊！係可以搞個 challenge 咧，我哋即係拍片咧擺上網，每人跳一次咁樣。係喎。對佢嚟講冇難度，俾多啲掌聲兩位嘅參賽嘅觀眾朋友，你哋可以得到你豐富嘅獎品啦！恭喜恭喜！喺中間都嚟等阿黃成啦，同埋阿雨神咧就頒發俾兩位嘅參賽者嘅。恭喜！我哋影張相啦。
到時都係得到啦，幾英文啦，仲有香港同理工送出嘅幾